又係我 Nelson Eason 啦，繼續咧100萬深圳有咩揀啦？睇到啦，身後就係呢個咧布心站啊，地鐵5號線嘅布心站 B 出口啊。咁呢個站咧好方便嘅，因為5站可以去翻蓮塘口岸，7個站咧直達羅湖口岸嘅。同埋你滴滴咧去翻3大口岸啦，都係講緊咧10分鐘左右嘅啫，係啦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啊，今次介紹樓盤啦嚇，就之前咧可能賣到百幾萬啦，而家100萬都唔使啊，總價99萬就可以攞低，同埋呢個樓盤咧好巴閉喎，好多優點係嘛？70年產權啦，咁啊民水民電啦，係啦，咁啊通燃氣，帶埋露台啊，咁啊真公寓，同埋咧係一個真嘅羅湖中心區嘅產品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邊行邊講啦，係嘛？離地站咧好近嘅啫，嗱，直線距離咧就唔超過200米㗎，咁其實行路嚟講啦，幾分鐘咧就可以咧行到翻屋企啦。我哋而家位於呢個羅湖一個咧就傳統嘅中心啦、布心區域啦，咁啊呢度咧發展咗好多年㗎啦，咁啊民生啊生活氣息咧好濃厚嘅，好似對面見到啲鵝肉飯啦、燒味檔呢啲咧10幾蚊咧就有交易嘅，比傳統商圈啦啲消費嚟講咧平咗好多啊，同埋呢啲生活超市咧都好多嘢賣㗎，係嘛？咁啊有水果、有菜、有肉、有海鮮，係啦，入去咩都搞掂晒㗎啦。係啦，同埋我見到價錢都好平啦，葡萄有啊10蚊有4個或者2個半一個。嗱，咁啊隔離咧仲有啦，即係我自己比較中意一啲咁嘅燒街啦、美街啦嚇，我哋香港人最中意嘅潮汕鮮牛肉啊，就喺我哋呢度啊，同埋好多燒烤檔啊、雞煲啊、烤魚啊等等都有嘅。同埋呢條路咧，其實行過去咧，大概就係都係行200米度啦，就可以去到個大商場啊。呢個咧就係天河城啊，喺深圳嘅一個天河城係啦。咁啊生活配套咧好齊全嘅。咁啊我哋介紹樓盤喺邊度咧？就喺我哋嘅鏡頭前方啊，就係呢棟啦。嗱，幾棟摩天大廈度咧，就係你今日介紹到京基天郡府嘅項目啦。好嘛，咁啊講多無謂，事不宜遲，我哋真係去睇樓，好唔好？出發。好啦，咁啊頭先兜咗地鐵站啦，兜咗周邊啲咁嘅配套啦、街景啦，入到呢個咧就京基天郡府啊！嗱，見到有安檢有閘機㗎，咁啊非常之安全嘅，同埋咧好多朋友仔擔心即係喺公寓產品冇園林啊，唔使擔心啊！呢度就樓下就係啦，整好晒㗎啦。咁啊京基都係我哋即係深圳舊改一個專家啦。咁啊呢個成個項目咧好大㗎，84萬平米啊，都係咧羅湖市中心一個咧超級大盤嚟嘅。咁啊而家參觀下，咁啊加上而家價錢又劈咗落嚟啦，之前可能最細都要82萬好似係嘛，而家100萬都唔使，99萬仲有嘢送啊！咁我哋唔緊要，我哋參觀下個園林先啦。雖然話唔係話特別大，咁但係其實咧都 OK 嘅，食飽飯落嚟散下步咧都好舒服嘅。咁啊放下狗啊，係放下狗，即係有啲 friend 喺樓下傾下偈都 OK 嘅。係冇錯，咁啊同埋咧佢就其實佢對面都仲有啦，即係幾區都可以即係通到嘅嚇，冇錯。咁或者就係睇睇我哋嗰個 lobby 啦嚇，咁啊 lobby 都好靚仔啊。雖然佢係一個價錢嚟講係好平啊，一個大排檔嘅價錢，但係咧佢啲大堂啊同埋啲交標咧都做得唔錯嘅。咁我哋咧可以參觀下。咁啊呢個係一棟 A 座啊，一棟 A 座，咁我哋可以入去輕輕望一望嚇。咁佢咧就係呢個咧就係叫做隔空層啦嚇，隔空層啦。咁啊信箱做好晒俾大家啦，係 OK。咁啊睇睇嗰個電梯大堂啦嚇。咁啊6部 lift 係啦。6部 lift 啊，呢度咧就係6梯18伙嘅，咁啊一堂電梯咧就 serve 3戶啊，梯戶比嚟講咧尚算合理啊，因為呢個係公寓產品，咁啊一般啲單位可能最多住1至2個人咗嘅啫，咁啊唔會話咧就係等 lift 嘅時候咧等太耐嘅，咁啊都係咧用呢個咧就係名牌啊，Schneider 施耐德啊，德國仔嘅一個牌子嚟嘅。嗱咁講咁多，事不宜遲，上去望一望嗰個咧超震撼嘅一個咧就係景觀，好冇 ？OK 上去。嗱上到呢個京基天郡府，欣賞下呢個咧咁靚嘅景色啊，有山有水，風水寶地。前面就係深圳嘅一個咧第一高峰啦，梧桐山啊，咁啊呢個深圳嘅水庫啊，同埋咧嗰個仙湖啊，都喺呢度啊。咁啊見到啦，成個景色咧非常之優美啊，同埋一個永久無遮擋嘅景觀嚟嘅。咁啊樓下咧就係我哋羅湖呢個布心村啦，咁啊對面嗰個就係一個有啲歷史㗎啦，啊差唔多咧20幾年樓齡嘅一個彩世界啊。咁呢度咧其實去翻我哋羅湖嘅3大口岸都好方便嘅，蓮塘啦、文錦渡啦、羅湖講緊都係10到15分鐘一個車程嘅啫，可以話真真正正嘅羅湖市中心嘅一個項目嚟嘅。嗱，單位選擇都好多㗎，有35平米嘅一個開放式，做到2廳1房，同埋呢個55平米嘅2房2廳單位。最緊要係乜嘢啊？民水、民電、通燃氣、大露台，同埋70年產權嘅一個真公寓啊！樓高仲要去到3.6米㗎，包埋精裝修，而且雙11。勁多優惠，勁多折扣，好冇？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睇睇樓，好冇？好啦，先參觀呢個入門級35平米嘅一個開放式嘅單位啊，做到2廳1個房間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樓底係3.6米㗎，
咁啊，正常啦，我哋嘅入戶門啦、智能門鎖都係交樓標準嚟㗎。咁啊，呢度開間咧去到咧接近咧3.4米一個開間啊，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啊，我哋門口嘅一個右邊啦，做翻呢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啊，都係3件套咧都會送翻俾大家，因為開放式廚房做唔到明火，只能夠咧送呢個電磁爐。啊，咁啊，可能係一個洗碗機或者係消毒碗櫃啊。OK，咁我哋再轉過呢邊咧，其實就係一個餐廳嘅一個位置。門後咧，你見到啦，做翻一個櫃，可以做翻一個鞋櫃或者收納櫃啦。咁啊，呢邊咧可以做一啲即係比較流行嘅卡座式嘅一個餐廳啦，可以坐到4個人啦，非常之舒服嘅啊。咁啊，再轉過嚟嘅話啦，見到啦，我哋客廳嘅位置啊，因為樓底夠高啊，一啲都唔會壓迫嘅嚇，非常之開揚嘅啊，非常之光猛嘅。咁啊，對面呢度咧要做翻一個即係簡單一個電視櫃啦啊。咁啊，見到啦，我哋其實呢度下邊咧，樓梯下邊咧可以俾你咧擺翻一個雪櫃都 OK 噶，擺個雪櫃仔係可以嘅嚇。咁啊，我哋2樓咧就係一個睡眠嘅一個空間。咁啊，我哋可以咧上去望一望啊，Eason上去望一望啦，好唔好？咁啊，基本上因為佢係3.6米嘅，咁我哋上到去咧，基本上就企唔到人嘅。啦，咁啊基本上咧要烏低身㗎。咁我哋如果真係瞓覺，即係坐喺度咧，有咗張床墊啊，即係榻榻米咧，咁基本上咧都唔會頂頭嘅。係，因為張床墊都差唔多成20 cm 厚㗎啦。除非你有超過2米高啦，你坐低先會係頂頭嘅。咁啊基本上咧都係放咗張1.5米嘅雙人床啦。咁啊到其時你到呢度咧就自己做翻嘅一個衣櫃嘅位置啦、儲物嘅空間啦，係啦。咁啊基本上都 OK 嘅，即係向高空發展啊嘛。都舒服嘅，即係咁講，因為佢夠面積夠大啊嘛，係啊，佢唔淨係擺張床。咁我哋睇埋啦，個洗手間啊。咁洗手間嚟講咧，都係咧個一大亮點啦，因為佢一個咧就係名廁嘅設計嚟㗎，係採光通風咧冇問題嘅。咁啊啲馬桶啊、鏡櫃啊、星盤啊，都係一個交樓標準裏邊㗎。咁啊，但係當然牌子咧，可能咧並非而家展示嘅牌子。咁另外咧，呢個即係企缸啦、淋浴嘅地方咧，就係略為就係細咗少少，我自己覺得啊。但係咧正常使用咧都冇問題嘅，正常使用係 OK嘅，只係略為咧就係窄咗少少嘅啫。好嘛？咁我哋咧睇埋個露台啦。嗱，呢個單位係民水民電通燃氣，帶埋露台70年產權嘅產品嚟㗎嚇。咁啊，而家低層嘅話咧，就係可能係啲樓景啦，同埋咧其實遠處都望到我哋即係深圳梧桐山山腳啦、水庫嗰啲啦。咁啊近處嘅話咧，就對面一間名校啦啊，呢個北理呢個莫斯科大學嘅附屬小學啊。咁就見到學生哥喺度啦。好精神喺度做緊體操啊 ！OK， 咁啊介意嘅話咧，可能有少少噪音啊，低層有少少噪音嘅，咁啊可以選擇翻高層啊望山景、望湖景嗰啲單位咧，就可能咧冇呢個噪音嘅一個滋擾啊。OK， 咁我哋咧同大家報一報一個就係價錢啦，好嘛？嗱，呢個單位35平米開放式嘅單位啊，咁啊做到2個廳1個房間㗎，咁而家買緊幾多錢咧？咁啊1雙11嘅優惠啦，咁啊一定係個折扣咧就平㗎啦，咁啊發展商做咗一口價，咁啊依家有啲單位咧係一口價99萬，99萬，低於100萬啊！你買到係真係羅湖啊，羅湖區，而且係真公寓啊！冇錯。咁啊再強調呢個係公寓啦，70年產權，民水民電啊，通埋燃氣，咁啊可以積分入學嘅，即係你符合翻嘅條件之後，仲有咧廁所咧。係有埋窗啊，唔係黑廁啊，係啦，咁啊基本上咧呢一個產品你話少於100萬買到羅湖咧，真係咧物超所值啊！同埋你翻樓下可能非常之近啦，大概就10到15分鐘車程啦。樓下就係呢7號線嘅泰安站啊，咁啊就算搭地鐵出嚟咧都冇問題嘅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啊同埋頭先講啦，即係雙十一優惠係咪啊？發展商或者係準時嚇俾錢啊，有啲咩優惠送乜嘢？1年嘅管理費係啦，咁啊送翻俾你。除咗發展商送之外，咁啊經我哋買樓咧，我哋會送翻咧家電嘅大禮包，或者係管理費嘅，咁啊2選1。係啦，2選1啊！咁你朋友就話咦？30零平米好似咧就係渣渣地喎，唔夠豪氣喎。咁啊，如果預算多少少嘅話咧，佢哋介紹一間55平米做到2廳2房嘅單位俾大家睇睇。好，事不宜遲，真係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55平米啊，2廳2房嘅一個單位啦。嗱，見到同樣都係咧樓高嘅優勢啊，3.6米嘅層高，咁啊非常之好用㗎。咁同埋見到啦，我呢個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，同埋咧我哋不如咧就直奔呢個露台啊，都係民水民電通燃氣帶埋露台嘅一個咧70年產權嘅真公寓啊。咁啊景觀同頭先我一樣㗎啦，都係近望學校景啦，遠望呢個咧梧桐山嘅一個山景㗎。OK， 咁啊。
露台個闊度咧都非常之闊嘅，加上咧樓底夠高啊， 3米6係啦，非常之開揚嘅，咁啊晾衫嘅冇問題啊，絕對好。咁我哋咧就係入翻去裏邊咧望一望嚇。咁啊頭先講啦，我哋呢個單位最大嘅亮點就係呢個廚房啦。冇錯。係啦，你可以睇睇啦嗱，咁細個單位啊，55平米呢個廚房咧大到你睇下。嗱，都係一個咧就係名廚嘅一個設計嚟㗎，有窗㗎，同埋你見到啦，深圳燃氣錶都有嘅，咁啊星盤龍頭呢啲都會喺膠錶裏邊㗎，咁啊上下兩排櫥櫃，包括埋呢個咧3件套抽油煙機、明火煮食爐同埋呢個咧就係洗碗機或者消毒碗櫃啊，3件套咧係贈送俾大家嘅，可能係即係國內或者係國際嘅一線牌子，咁啊雪櫃位置都有㗎嚇，預留咗俾大家可以擺翻一個雪櫃喺個廚房裏邊嘅，咁啊面積嚟講咧非常之夠使㗎啦嚇，咁頭先講入戶門啦、智能門鎖都係啊，咁啊呢邊咧就有啲燈掣啊、可視對講等等啦嚇，咁啊呢度咧。都會做埋個夾層俾大家嘅，咁啊轉頭先上去嗱呢個咧就係可以做翻個餐廳嘅一個位置，擺翻張4人餐台都冇問題嘅，4人餐台或者係再延伸嘅話咧6個人都冇問題嘅嚇。咁我哋咧再轉埋呢邊望一望，係到個洗手間啦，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到期時都會做翻啦一個台下盤啦，下邊有個儲物空間啦，同埋咧個鏡櫃咧都做埋俾你。咁啊再到一個座廁同埋一個淋浴間啦嗱。咁呢個洗手間咧，最重要咧都係有窗嘅。咁呢個淋浴間咧，相對會比啱啱35平方嗰個咧就大好多。呢個大好多啊，差唔多大1倍咁滯。我個肥仔啊，咁啊基本上咧都唔會話好壓抑嘅。咁啊座廁呢個位置咧，咁基本上都好闊落嘅，唔會話好逼傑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睇埋啦，樓下咧就一間緊房嘅，咁啊呢間啊見到啦，嗱樓底咧都係非常之高啦，咁就一個接近全開嘅窗啦，啊好光猛㗎，咁啊都係3米6嘅，呢度擺咗張1.5米嘅一個大床，係啦，咁啊仲有衣櫃位、梳妝台位啊等等嘅，都做好晒嘅，咁側邊咧仲可以做埋啲咁嘅開放隔層架，擺翻你啲包包啊、珍藏品等等㗎。OK，咁我哋咧上埋2樓望一望，嗱佢係發展商係做好咗俾大家㗎，放心呢個夾層係做好埋俾大家。咁啊跟住呢個樓梯咧上去望一望啊，係啦 ，OK。咁啊同樣啦，因為佢樓底咧係3米6嘅一個高度，咁我哋都可以即係坐低喺度咧，俾大家感受一下啦。咁我哋擺一張床褥之後，其實咧正常高度啊，亞洲身高嚟講咧，其實都唔會頂到頭㗎。咁啊呢邊咧就可以做翻一個即係衣櫃嘅位置啦、收納啦，係啊。咁呢邊咧側邊仲可以做翻啲書架，擺你啲珍藏品啊、雜物等等㗎。咁啊位置嚟講係 OK 嘅，不過咧只不過係我哋真係行落嚟嘅時候咧，就可能咧要烏低身啊。但係咧你話瞓覺啊、休息嘅話咧係完全係冇問題㗎。啊，呢個55平米2廳2個房間啊，一個緊房，一個咧就係上層嘅一個睡眠空間啊。同埋最緊要係咩啊？有個緊廚可以明火爆炒嘅。啊呢個單位價錢咧我知道咧肯定會貴少少啊，貴幾多大概？咁啊貴多100萬都唔使。貴多100。咁啊總價咁啊最平咧可以買到咧咁190萬，係啦就可以買到呢一個單位㗎啦。咁啊相對啦，因為你都多咗一間房，同埋露台大咗啦，同埋有個緊廚，係啦，廁所又大咗，係啦。咁啊相對你會住得舒適咗啦，係啦。咁啊亦都話可以話喺羅湖低於200萬咧，可以買到間兩房單位都幾難得，係啦。咁啊都係嗰啲啦，即係準時俾錢嘅話，同樣都有優惠啦，係嘛？1年嘅管理費，咁啊發展商送翻俾你啦，係啦。咁啊另外經我哋我依晨買咧，咁啊會送翻咧一個家電大禮包，同埋咧管理費，咁啊2選1，係啦。咁啊到期時想睇樓想攞優惠咧，記得揾我依晨啦。我電話係98889272啊。咁啊各大嘅深圳口岸接送大家嘅，咁啊。唔需要話收你任何費用嘅，係啦。明白。咁啊，今次我哋介紹個樓盤啦，100萬深圳有咩揀啊？即係總價低至99萬，一口價就攞低啊！而且係我哋即係介紹咁多樓盤之中咧，應該係最近羅湖口岸嘅一個單位啊。咁啊，大概就係10到15分鐘車程咧，就可以去到羅湖口岸㗎啦。非常之方便。都可以講話咧，呢個盤咧真係可以中港通勤到嘅一個樓盤啦，而且係低於100萬就可以買到嘅單位嚟嘅。咁啊之前咧買嗰個朋友咧都要講緊咧都要81萬嘅，係啦。咁啊依家都即係平。即係年底清貨大減價係嘛？冇錯，係啦。咁啊手快有，手慢冇啊。咁啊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，係啦。咁啊未訂閱嘅朋友啦，咁啊記得訂閱我哋環宇上盤啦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啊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睇，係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見。OK，拜拜。